今日咧係1月15號咁啊，我哋想現場咧喺呢個拍呢個電影咧叫做《笨蛋馬拉戲》嘅啲鬼啊嘅事㗎啦，好唔好啊？咁咧嗱，呢一間咧就係講緊鬼屋啊，呢間係鬼屋。OK，咁今日咧係呢個今日咧係呢個拍攝開鏡嘅儀式今日嚟到全部咧就係嗰啲投資者啦同埋啲導演啦、監製啦，同埋嗰啲演員啦，嗰啲演員咧個個都係嗰啲網紅嚟㗎，幾百萬粉絲嘅網紅嚟㗎今日咧自拍咗之後咧，應該會喺今年入邊咧就喺電影圈嗰度咧就播放出嚟，咁希望咧呢套戲咧能夠大賣因為我亦都係一個投資者之一。